嗱，屬老虎嘅朋友咧要注意一樣，就老虎同時係叫刑沖即係犯太歲㗎，亦都穿害犯人事太歲，所以比較容易多啲人事問題、口舌之爭。但係你如果喺事業方面咧，你係所謂靠把口揾食嘅，以口生財嘅，未必唔好。所以講學啊、宗教啊、做調停人啊都好。嗱，本身含咗個血星喺度，所以如果你係做同血有關行業啊，好似外科醫生啊、屠宰行業啊都得，亦都有個金魚坐局，所以到同車、飛機有關行業都得。嗱，財方面咧，大利與口生財，動中生財，所以只要唔做犯法嘅嘢咧，今年財色 O K 㗎。嗱，感情方面咧，平淡長久，但係容易有口舌之爭，所以凡事退一步，唔好企得咁猛。健康方面咧，就小心意外同血光之災。今年都幾多生肖犯咗血光之災啊，所以今年流年好刺激，所以小心一啲啦，做嘢唔好咁急啦。兔嚟講咧，今年貴人好重，所以凡事能夠逢凶化吉，亦都好多新嘅機遇。文昌星都強但係亦都容易犯咗個意外嘅星，所以扭親啊、跌親啊，小心呢幾方面。所以喺事業方面咧，大力做教育啦、高科技咧、有分析性行業同埋公關啊、人事行業都好得嘅，因為貴人多。感情方面咧，人際關係唔錯，備受尊重，人緣好好，桃花都唔少。不過都係好在正桃花。健康方面咧，小意外比較多一啲，所以唔好做太劇烈嘅運動，尤其是比賽嗰陣啊。但係整體身體都係屬於強健嘅一年，唔錯啊！整體恭喜你啊，屬兔嘅朋友。屬龍嘅朋友都要恭喜你，因為咧，大家聽過龍蛇混雜呢4個字，意思話咧，龍同埋蛇好多近似嘅地方，所以龍人今年人緣好好，勝於舊年嘅太歲有少少病星入局，但整體冇乜大礙。所以喺行業方面咧，如果你係以病生財嘅，帶你做醫療有關行業，譬如醫生啊各方面。呢個餐飲喜慶行業都得，娛樂事業都得。財方面咧，收入平穩，但係正財居多。感情方面咧，就係因為冇乜桃花，今年孤獨星，情緣比較淡薄。但係淡薄有淡薄好處，君子之交淡如水，長長久久。健康方面咧，小病小痛比較多一啲，所以要注意休息，注意運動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。